如一3房1套，連工人廁。門口大門位置花痕比較多，地板呢都比較多花痕同污漬嘅。廚房門有花，櫃呢啲爆開咗。天花有少少凹，個蓋有少少凹。櫥櫃就比較多花痕。玻璃呢就大量花痕嘅，同埋好多污漬。雲石台面都有好多花痕。星盤呢就都係好多花痕。呢個位山口呢個位爛咗。爆開晒。咁啊，地下有少少空鼓。客廳啊，牆身有花，有啲位置有鴛鴦色。天花板都有啲花，又係有啲陰陽色。露台呢個位置，啲水係去唔到嘅。點解呢？因為佢呢個位唔夠高。有成差唔多1cm、1.5 cm， 即係點樣都會養到1.5 cm 嘅水。佢開高咗個水喉，我去水位開高咗，空鼓超靚嘅景觀。牆身地板有花。廁所都比較多問題。第二間房，主人房。主人房個牆身呢就比較多花痕，係啦，真係唔係幾接受到嘅花痕嚟嘅。
咁啊，玻璃都係有花有污漬啦，上邊都幾嚴重下呢啲位，即係窗簾後邊嗰啲位，雖然未必睇到，但係好過分都。咁啊，爆開咗成塊，雲石成塊爆開咗。咁啊，睇埋個主人廁所。洗手間同主人廁所，咁啊就會喺下邊嗰度寫翻啲咩問題俾大家參考嘅。